經歷過呢一次之後咧，咁我就發覺即係健康好重要咯，多多錢你都係冇乜用咯。痛到去膊頭咧都超過咗半年㗎啦。其實係由呢度開始痛嘅，由呢度開始撳落去都痛嘅，一路咁樣避到落嚟呢度咁痛法咯，係。瞓覺嗰陣時候都好痛咯，係即係痛醒冇辦法可以瞓得到。咁啊睇跌打咧就捽過幾次，打針食消炎藥啦，都係好痹痛咁嘅感覺，直情係真係隻手都開始唔抵得起嘅，拎唔到嘢啦，發唔到力啦，好阻礙生活咯，真係好多嘢都冇辦法可以做得到，覺得好廢喎自己。如果話10級痛㗎，我諗超過10級咯，真係痛到飆眼淚㗎。我點解會咁痛咧？自己都唔明白，好灰啊係。咁我睇到好多呢啲真客嘅實證啦，好有信心咁樣嚟試下咯。做咗之後，好明顯咧係冇之前嗰啲咁痛咯。肩膊咧就夜晚瞓覺咧就可以好舒服咁，即係唔使痛醒咯。未做療程之前咧，咁我就10級痛楚咁多啦。咁我而家個痛楚咧，即係10級裏邊咧都係留剩翻1、2級。心情咧就輕鬆咗好多咯，笑容多咗咯。如果有親戚朋友有痛症嘅話，當然會介紹佢哋嚟機能再生啦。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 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